操嘅演練之前咧，我今日帶咗個故事嚟送俾大家，無論係新嘅朋友又好，舊嘅朋友又好，唔知道新嘅朋友知唔知我哋 X-Line 嘅嗰個叫做執行長倫哥係邊個啊？知唔知道啊？有冇聽過啊？有係咪啊？好，咁其實咧，原來咧，我哋 X-Line 創立嘅時候咧，我哋倫哥上面咧，佢嘅上線咧叫林若珊主席啊。咁我哋以下簡稱主席啦，好唔好？因為好多新嘅朋友，無論舊嘅朋友啦，唔好講新嘅啦，舊嘅朋友咧，好多人聽完之後，其實根本都唔知自己有冇機會去講呢一個市場計劃啦，亦都唔知點樣去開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喺度揾翻我自己嘅訓練記錄嘅時候咧，我聽到一個好正嘅故事，想今日送俾大家。咁就係咧，話説咧，我哋咧主席有冇人知道主席同倫哥舊嘅 partner？主席同倫哥係第幾代啊？有冇人知道？阿傑少知唔知道啊？倫哥係主席嘅第幾代啊？而家係第一代，咁之前咧唔知係咪啊？OK，唔緊要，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倫哥咧係主席嘅第5代嚟㗎。咁點樣咧？咁主席咧教咗我哋嘅訓練嘅時候咧，教咗我哋好簡單、好容易嘅4個字就可以幫助到大家開口去同人哋講市場計劃，就係4個字：公司規定。OK，咁主席咧一開頭去做嘅時候咧，佢咧第一個學員咧係佢嘅親戚嚟㗎。咁佢咧本身係一個醫生啦，使用產品啦，改善習慣，好快咧就會有第一個轉介紹喎。咁呢一有轉介紹嘅時候咧，主席就出現啦。咁就同佢講，同佢嗰個學員講啦。咁佢個學員咧就係一個喇嘛嚟㗎，台灣嘅喇嘛，即係相當於和尚咁樣啦，嗰類型啊。咁其實佢咧就係最主要咧係想改善健康啦，對賺錢咧係冇感覺㗎。咁所以咧，主席咧就同佢講公司規定，你俾5分鐘、10分鐘嘅時間我聽聽就好啦。咁結果完咗之後咧，嗰個喇嘛又半價去開始使用產品。OK，咁喺喇嘛完咗之後咧，佢又有一個新嘅朋友咧，係佢個信徒嚟㗎，即係信徒，知唔知係咩啊？信教會係啦，好，咁然之後呢個信徒咧，佢係機師嚟㗎，佢揸飛機㗎。咁又有轉介紹嘅時候咧，呢個主席咧又出現啦。主席就又同佢講咗4個字：公司規定。OK，咁公司規定咧，佢本身呢個已經係機師啦，佢唔缺錢啦，佢需要係缺信仰啦，所以佢去揾喇嘛啦，順便改善佢健康嘅問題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得到一個好好嘅健康嘅時候咧，就將呢一個藥產品咧轉介咗俾佢嘅家人啦。咁呢個家人咧係佢嘅親哥哥嚟嘅喎。咁佢個親哥哥咧，原來咧係開幼稚園啦，係一間幼稚園嘅園長啦，生意好好啦，亦都係同時咧係開一啲嘅小朋友校車司機嘅，亦都係。咁然之後嘅佢係一個校車司機啦，中意酒駕啦，健康有問題啦。咁佢覺得產品好正，但係佢亦都唔缺錢啦。咁主席又出現啦，佢又會同佢講公司規定呢4個字。咁你唔想賺錢啦？你身邊有冇人想賺錢啊？跟住嗰個幼稚園嗰個園長就喺度諗啦，真係有喎，咁啱身邊有一個超級無敵窮啦，負債1400萬嘅人啦，跟住佢8個月都冇交學費俾我啦。咁結果佢就將倫哥介紹咗俾主席啦。跟住主席一聽到有呢個人嘅時候，就哇，呢個人我要親自同佢傾㗎。咁所以到最後10年之後演變成今日嘅全台灣第1名啦。佢而家喺亞太地區咧136間嘅分店啦，我哋 X-Line 嘅聯盟淨係台灣都有76間。所以呢一個好簡單嘅邀約口號，今日都想送俾大家。我覺得無論係新人又好，舊人又好，一定要開口。哇！我哋嘅產品咁正，我哋嘅市場計劃咁正，點解唔分享啊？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大家mark低佢公司規定。我一定要同我所有學員去分享呢一樣嘢。咁有冇人？如果你唔想要嘅話，你身邊有冇人想瘦3到5公斤呢？有冇人想賺多5000到1萬呢？就係咁簡單啦，好唔好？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咧就而家嚟到呢個市場計劃嘅實操演練啦。咁咧，希望大家咧盡量咧可以跟住我嗰個步驟去寫一次啦。係啦，咁通常呢個情況咧，我都會攞張 A4 紙打橫咁樣咧，係寫俾我嘅學員睇嘅。好，咁因為咧我
我驚我自己，我記性好差啦，我會驚我自己唔記得咗個步驟係要點樣做啦，所以咧我會首先會畫一個十字架，打橫打直都冇問題嘅，你開心就好啦。好，跟住我就會提醒自己，我會寫步驟喺度嘅。咁康布萊有5大收入啦 ，Colin 啱啱都有講啦。第一係零售，我唔等大家㗎啦，今日遲咗因為。第二係批發，第三係3代5%，第四無限代246%，第5。全球1%分紅 ，OK， 好，聽唔聽到啊？好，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嘅市場行銷計劃啦。呢個咧係你嘅權利，我嘅義務啦。公司規定我一定要將呢一樣分享俾我每一個學員啦。咁，淨係食緊產品冇心想加入嘅都有權知道呢樣嘢㗎嘛，係咪？好，咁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公司加咗價之後咧，我哋入會套裝係幾多錢？有冇人知道？429蚊。咁咧一套會員套裝咧429蚊咧，你就會有埋我哋嘅事業機會啦，又會有一個好好味嘅奶昔啦送翻俾你嘅。咁一入會嘅話咧，我哋咧就會享有75折嘅折扣啦，即係話利潤去到25% 嘅。OK。咁康寶萊行銷94個國家啦，我哋嘅點數分數就係我哋嘅流通貨幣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一單之內扣滿500分，500分，我哋咧就會即時享有幾多折啊？65折，就會即時享有65折啦。咁我哋嘅利潤咧就會變成35% 㗎啦。OK？咁咧，而呢一度65折，咁大概500分即係幾多錢啊？咁大概咧，啱啱 Colin 都有講啦，6800蚊左右啦。咁你嘅相當於正價咧係10200，係啦。咁你用6800蚊嘅價錢咧，就已經可以買到10200蚊正價嘅產品啦。即係一買中間嘅差價就係你嘅利潤咯，好冇？好，再往上面嚟咧，就係1000點，1000分。1000分嘅話咧，一張單貨咧就已經可以有啦，或者用累積嘅方法都得，但係通常我唔會叫佢用累積嘅方法嘅咯。OK， 咁咧1000分嘅話咧就係即時去到500折啦，500折你嘅利潤咧就係42%。咁即係幾多啊？我哋嘅成本咧正價啦就係22000蚊嘅。咁我哋成本咧只需要13000蚊就可以攞到啦，大約。咁你一買一賣咧，其實就已經賺咗9000蚊㗎啦。OK， 好。咁然後再往上咧就係4000分啦。咁我建議佢1年嘅時間去累積啦，咁就可以攞到我哋最高嘅折扣啦，就係半價啦。即係你嘅利潤就會變成50% 啦。喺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問佢一個問題啦。如果假設你而家係以半價嘅話，你嘅攞貨價，譬如我呢支咪係100蚊嘅，咁你攞貨會變咗幾多錢啊？50蚊，所以你嘅利潤係50。咁假設你今日選擇咗由1000分開始起步喎，你呢一支咪依然都係賣出係100蚊嘅，咁你嘅成本會變咗58蚊，係啊，你嘅利潤就係42蚊，我哋要搞清楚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零售利潤啦。咁最低咧就會由呢一個開始嘅，咁所以零售利潤咧就係由25% 至到50%。好，呢度有冇問題？應該都冇㗎啦。好，第二部分咧就係批發啦。假設今日 Cindy 已經完成咗我哋半價 SP 0班呢個位置嘅時候，佢已經攞到半價啦。跟住然之後 Connie 又想跟佢一樣用產品啦，或者跟佢發展啦，選擇由呢一個開始嘅時候，佢哋當中嘅差價會係25%。大聲啲喂！25% 係啦。咁而呢個4個裏面咧，相差最少嘅咧就係呢2個啦。咁佢中間之間係爭咗7%，所以我哋嘅批發利潤咧就
就會由7% 至到25%不等。呢度有冇問題？咁頭兩樣咧就係會係一個最簡單啦、最容易理解嘅嘢啦，一買一賣啦、零售批發啦。咁接落嚟講嘅咧就會比較進入到我哋比較疑惑嘅地方啦。聽一次就會明嘅朋友咧應該都好少嘅，因為我起碼聽咗10次我先聽得明嘅。咁唔緊要嘅，但係你會發現咧 percent 數越細，你賺嘅錢就會越多。OK， 我哋開始啦。咁第三個咧就假設係第三個3到5% 啦。假設呢個係你，好，今日咧你已經招募咗幾個朋友一齊加入啦，佢又介紹朋友嚟加入，佢又帶多個朋友嚟加入，即係你已經有3代嘅朋友加入咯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嚟嘅咧，大家都已經係去到半價領班嘅時候，你係咪當中已經冇咗批發利潤喺入邊咧？如果係嘅話咧，咁我哋到底賺啲乜嘢啊？咁好簡單嘅，假設如果佢呢3位都係認真跟你一齊發展嘅朋友嘅話，佢嘅零售佢嘅營業額咧係10萬、20萬、30萬，佢哋3個人加埋嘅總營業額係60萬嘅時候，公司就會喺唔抽取佢1蚊嘅情況下，會額外獎勵5% 俾你，即係話呢度加埋60萬，係咪？5% 係3萬。咁即係話你嘅被動收入唔計你教班啦，唔計你幫人洗頭啦，唔計你零售產品啦，你嘅被動收入每個月就會有3萬蚊。OK， 咁公司好好㗎，咁佢咧市場計劃咧有幾大個優勢咧，其中一點咧就係佢冇規定你可以有幾多個第一代，即係話你有幾闊可以領幾闊。OK， 好嚟到啦，然後嚟到呢個無限代246% 啦，咁我哋咧之前咧就會唔係之前係而家咧，我哋會有3個組別啦。啱啱高輪總裁都會有講啦，我哋有一個叫推廣組啦，富豪組啦，總裁組呢個位置嘅。咁當我哋咧喺3代內嘅組織嘅分數咧有夠2萬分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成為我哋嘅推廣組啦。咁由原本嘅5%咧，公司咧就會加人工啦。咁你當然啦，你都要自己有業績嘅情況下，公司先至會俾呢個獎勵你㗎。咁佢咧每個月咧額外咧就會加2% 俾你啦。咁平時我哋咪頭3代先至會有啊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咧係無限代都有2%。OK， 咁下一個組別咧就係富豪組啦。富豪組咧3代內嘅組織咧係要有8萬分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咧又嚟多一次啦。我哋咧就會變咗係5+4，即係9%。然後咧第4代開始無限代就會加4%。最後啦，個個都想成為總裁組啊，係咪？咁總裁組嘅話咧，只需要3代裏面咧有20萬嘅組織分數啦。咁公司咧就會再額外再加多一次人工，變咗加由4%咧會加到去6%，咁就變咗5+6，無限代收6%。OK， 咁我哋咧喺台灣學嘅時候咧，我哋小黎推廣啦，咁佢簡單咁教咗我哋點樣可以計到我哋到底1個月嘅被動收入有幾多啦。咁我哋大概咧每一分咧大約係等於12至13蚊左右，我用12蚊嚟計啦。咁麻煩咧有電話計數機嘅朋友可以幫手計一計啊。咁我哋首先計一計推廣組啦，2萬嘅分數，2萬乘7%，再乘以12蚊，咁佢係幾多啊？等於1萬，當佢17000啦，好冇？1.7萬。到富豪組啦，富豪組咧佢嘅點數係8萬分啦，8萬分咧就係乘9%，再乘12。好，咁我當佢86000啦。到總裁組咧就係20萬分，20萬分乘翻11%，再乘翻12蚊。哇，26萬。請問以上3個組別，推廣組、富豪組、總裁組，有邊一個附加嘅收入係可以幫你解決而家面對嘅問題，或者係完成你嘅夢想？結束。
就係咁簡單。咁以上咧，我就會係咁樣去 present， 真係我咁樣教，我就咁樣 present 俾我嘅學員聽。所以你哋只需要每一字每一句背落嚟，真係都好簡單，唔需要點計，因為就連計數呢個動作我都係叫對方幫我計，所以唔存在啱啱 Colin 講好多個數字要幾多分幾多點嘅咁麻煩。通常我10分鐘之內我已經可以 call 成另一個人㗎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咁接落嚟咧都會有10分鐘嘅時間俾大家互相練習啦。每人咧對練可能講新嘅朋友咧，你淨係講呢兩，唔使練。好，咁由於時間關係，大家可以將佢影低佢啦。影低佢之後咧，翻去咧揾你嘅上司同你一齊去練習啦。市場計劃唔係話淨係要加入個朋友先至有權知道㗎。就算係你新嘅學員，佢都係有權可以食平啲㗎，啱唔啱？咁所以嚟講就嚟到呢度。好，俾一陣先，小玲姐。好。